香港每日就會製造萬幾噸嘅廢物，係相當於640架雙層巴士，而當中廚餘係佔30% 嘅。但係廚餘其實係可以攞嚟發電或者攞去回收嘅，咁所以咁樣係嘥咗好多嘅廚餘㗎。而家政府就有綠賞同埋廚餘機啦，但係咧佢哋都冇辦法提供各類食品嘅持續廚餘數據俾用家嘅喎，咁所以咧用家就淨係可以回收，就冇得減少廚餘啦。所以我哋就製造咗呢個 AI 智能廚餘消滅器，我哋一齊睇下操作示範啦。首先 LCD 會顯示 Press button to start recycling， 我哋撳一撳個掣，部機嘅頂蓋就會打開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廚餘放入去啦。再撳多次個掣，個蓋就會自動閂翻埋，然後裡面嘅重量感應器就會感應到廚餘有幾重啦。跟住 ESP32 camera 會收到 Arduino 嘅通知，影張相，再將張相透過 HTTP 嘅 request send 俾 Simula。喺 Simula 我哋係 train 咗個 AI 嘅，咁佢就可以偵測到係咩食物啦。跟住 ESP32 camera 會將當時嘅時間、食物種類同埋重量 send 俾 Google Spreadsheet， 而 Google Spreadsheet 係透過 Google Apps Script 寫個程式嘅，佢就自動記低廚餘記錄啦。我哋睇下個 app 啦，一開個主頁就可以睇到主要嘅廚餘數據。咁我們的作品或者 About a Project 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作品簡介。咁 Food Waste Analysis 就可以睇到唔同食物種類嘅廚餘，同埋一啲圖表，包括折線圖、棒形圖同埋圓形圖。咁一款特定嘅食物就可以睇到嗰款食物喺嗰日、嗰個月同埋嗰個禮拜嘅廚餘數量，同埋同之前嘅廚餘記錄作出比較。見到下面係有一個好詳細嘅棒形圖嘅。我哋翻返去主頁就可以揀 Ask AI Assistant， 我哋用 code 將 DeepSeek 連入咗我哋嘅 app 嗰度。咁我哋只需要撳一下橙色嘅 Refresh Food Waste Data， 就會將廚餘記錄 send 咗俾 DeepSeek， 再輸入埋我哋嘅問題，咁 DeepSeek 就會根據廚餘記錄去回答我哋嘅問題啦。用咗我哋嘅廚餘機之後，透過我哋嘅 AI Assistant 同埋圖表，餐廳負責人就可以好簡單快捷咁睇到佢哋嘅廚餘數據，從而減低購買不必要嘅食材，達到源頭減廢。而我哋收集到嘅廚餘就係會攞去回收或者發電嘅，咁樣餐廳就可以減低佢哋嘅食材成本，而對環境都會有好處嘅，因為係可以減少廚餘同埋用到廚餘發電，而且我哋嘅製作成本都係比較低嘅，係可以吸引到餐廳使用。而我哋喺未來就會加入一個廚餘發電嘅功能喺我哋部機裏面，咁咧就可以俾佢自己提供能源俾自己，形成一個循環嘅。多謝大家。